歡迎大家嚟到新一集嘅同理私 Chat。今日我哋嘅主題係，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分手又覺得好可惜，但係唔分手又覺得好辛苦，嗰啲叫咩？食之無味，棄之可惜嘅感覺。咁所以今日我就討論一下喺分手之前嘅愛情到底係點樣嘅。有冇經歷過？咁梗係有啦。師傅都53歲啦，點會冇經歷過呢啲53歲，令你最深刻嘅一次盡頭係咩樣嘅？有5個盡頭。但係其實我覺得每次都係差唔多嘅。即係分手之前咧係會有啲跡象噶嘛。即係譬如首先你唔會再想同對方有身體接觸啦。呢個第一個跡象啦。即係你對於攬啊、錫啊或者佢黐埋嚟都會有種生理上嘅抗拒。係唔知點解佢靠近你，你覺得好乸猛，即係覺得佢好核突、好嘔心。冇覺得佢好核突、好嘔心，但係就有種莫名其妙嘅猛咯。即係總之就係有種生理性厭惡嘅感覺。可能嗰下因為你已經唔中意佢，係咯。咁呢個係第一樣啦，冇話覺得佢好核突嘅，但係就會下意識有少少熟咁樣。我都有聽過人哋話，即係你拍拖係有戀愛濾鏡噶嘛，即係你望嗰人，你中意佢嗰陣，佢咩都好噶嘛，跟住你開始唔中意，就覺得佢好樣衰。係啊，啲缺點就全部浮晒出嚟咯。哦，都好似有調。之前拍過有兩個幾靚仔，後尾真係因為佢真係實在係太白痴嘅佢嘅行為，咁所以後尾望下，哇！心諗當初唔係幾靚仔，點解睇下樣衰咗咁多嘅？但係你睇翻自己啲 ex，你會成日都覺得。點解我會中意佢咯？你會唔會？我成日都會望翻即係心下。但係我睇中佢啲咩？但係我又唔會喎，因為我好少會後悔一件事，即係我唔會話竟然係啊，因為我基本上一個好深思熟慮嘅人，我落每一個決定我都係覺得係有原因，咁所以我揀得佢咧都應該係有原因，所以我多數咧應該係有原因，唔會後悔。真係有原因嘅。嗱，第一個一齊咧就係因為激情，冇錯。點樣激化？因為佢係嗰啲 fuck boy 嚟嘅，係咪 fuck boy 咧？你中意嗰種臣服佢嘅感覺，但係佢個樣又唔係好 fuck 得起，佢個樣 fuck up 多啲，唔係即係佢搞到我流鼻水。你唔好咁興奮住先，濕晒。即係佢會俾到一種好開心嘅感覺啊！即係講緊嗰種開心係佢會無啦啦突然間俾啲 surprise 俾啲驚喜你啊嗰種。我都明嘅，即係啲 fuck boy 係。特別識營造嗰種戀愛氣氛，但係第一個係佢同我講分手嘅，咁但係佢同我講分手之前都有啲跡象嘅，就係佢會成日都唔揾我咯。哦，message 少咗，我覺得 message 少咗 common 係啦，電話少咗。你問佢嘢嘅時候，佢明顯地分享欲係減低。雖然散咗之後佢又揾我復合，但係好馬不吃回頭草。咁跟住第二個真係一齊得太耐啦。第二個散之前咧，其實都係差唔多㗎咋。即係譬如我病唔舒服，咁佢就話咁你飲熱水咯。咁但係你諗翻起當初你同佢一齊拍拖嗰陣，你病佢係好啦緊張㗎嘛。哎呀，帶你去睇醫生，哎呀，我帶你去咩，即刻食藥，係啊，你有冇事啊？咁樣唔好死啊！冇晒㗎啦，分手前。咁係嘅，因為嗰陣時佢唔 care 啊嘛。係啊，你 M 痛啊，飲熱水咯。病啊，你感冒啊，瞓覺咯。唔係飲熱水咯，熱水能醫百病。咁就係咁咯。第三個，其實你咁講，其實都唔使講晒5個啦，係咪啊？因為其實我覺得都係差唔多。第三個咧有少少唔一樣，因為咧我哋分手咧，其實就係差唔多呢段時間過新年之前。吓？係點解啊？佢咧係好棘地，我覺得佢成日都咁我哋係冇見過家長嘅，但係我哋已經一齊咗1年啦。咁成日都話見家長㗎啦，咁但係佢都喺度三催四請，又喺度斯斯縮縮，咁都唔見啦咁。但係咧神奇嘅地方係佢已經見過晒我屋企人，但我係冇見過屋企人，甚至乎佢有陣時都會去我屋企住。即係佢有少少避忌佢自己，即係唔想你見到佢屋企人咁樣，但佢又冇問題見到你屋企人。嗱，佢嘅講法就係咧，佢拍過咁多次拖咧，佢屋企人咧都係冇見過佢嘅另一半嘅，咁所以咧佢就覺得唔想咁快，但係都已經1年啦。係咯。咁到底仲要幾時咧？咁至慘係你平時都會去我屋企瞓噶嘛？
咁我就覺得極度地心理唔平衡，嗯平衡咯。咁即係我當你係我屋企一份子，但係好似去到提及到見佢屋企人嘅時候，佢就會有所避忌，我就會覺得你係咪唔當我係你屋企嘅一份子啊？或者係咪屋企人唔中意我咁樣？但係呢件事係導致分手嘅。差唔多啦，因為去到過年，我就話不如我買啲嘢上去拜年，我甚至乎連買咩我都諗埋㗎。幾孝順咯。係啦，咁但係咧，佢都話 OK 嘅，佢嗰陣都話 OK 嘅，但係唔知去到年29定係30，本身我哋約咗初二定唔知初3去拜，佢又話初一要陪屋企人，咁我就話咁初3啦，跟住去到就嚟初3嗰日咧，佢就同我講話：你聽日唔使嚟啦，但我嘢都買晒。吓？係啊，佢就話咁但係之後點啊？冇啊。我問佢點解，佢話我諗下都係未 ready 去見。我問係你未 ready 去見定係你阿爸阿媽未 ready 去見？佢話即係佢好知唔以對啊！我都唔知佢有冇同佢屋企人講添啊。但係佢有冇同你講過佢屋企人係點㗎？即係佢會唔會討論佢屋企人嗰啲家事啊咁樣？定係完全佢都唔提及？其實你而家諗翻起都真係好少，可能佢屋企有啲問題。但係唔係啊？佢係即係嗰啲咩父母相傳，仲有埋個阿妹咁樣嗰種㗎，即係唔係 broken family，亦都唔係有問題 family。調翻轉佢好幸福添，即係佢黐住屋企住又唔使交租嗰種生活狀態。咁佢個人有問題啊，真係。其實我都唔知，即係我後尾已經冇再考究到底係佢屋企人係嗰啲好嚴厲唔俾佢拍拖，但係佢都已經廿幾啦。即係嗰陣時我都廿幾啦，佢都廿幾啦，咁都唔係18、19嘅狀態。咁我嗰次係嬲嘅，我真係嬲嘅，因為我嘢又買晒，咁我心意又擺咗喺度，我尊重都擺咗喺度，但係我覺得佢唔係好尊重。係咯，即係我覺得你唔想見咪早啲講咯，唔使等到啲嘢買齊晒之後先話唔見得喎咁樣。或者其實我應該要估到佢前面都推搪咗咁多次，可能今次都唔會真係見到咯。咁跟住我就冇，我嗰次就講咗分手。你提出嘅係啊，嗰次我講，因為我覺得不被尊重。其實真係幾唔尊重，覺得不被尊重。咁去到第4個、第5個，其實都係咁樣咯，即係都係。後尾因為啲咁樣又會避開啊，唔見啊，問佢嘢又知唔以對啊，跟住你明顯 feel 到咁完啦，咁就完。其實我覺得男仔嚟嚟去去都係差唔多，即係佢哋做啲行為都係有啲類似。其實咧，多數分手前夕咧都係會冷暴力。因為如果我係想你改，或者我係想溝通咧，其實就會嘈。係啊，但係多數分手咧係我都懶得同你嘈啦，唔好講啦咁樣。咁就會慢慢地離開。到真，我覺得其實嘈得係未必會分手咯。即係你會嘈，你會同啲 friend 呻，好多時候係唔會分嘅。其實係。但係你唔講，即係你唔同你講啦，你唔鬧啦，其實基本上就真係會散。係啊，即係你同 friend 呻，你同人傾，你想挽救，你想睇下點樣解決。係啊，你係想睇下人哋覺得點樣可以解決到件事，想聽人哋意見。係啦，你想講真冇。嗰種係解決問題。我哋係解決個人，分手係解決個人，咁所以咧解決問題咧係要溝通嘅，解決個人咧就唔使溝通噶啦。你睇嗰啲粵語長片咧，都係解決個人咧就講緊咁樣就係咧，自己慢慢零零靜靜咁樣諗點樣可以解決。冇錯，就係咁就完。咁所以分手前夕都係幾明顯嘅，我覺得。我都覺。聽唔聽？唔聽。3、4。所以佢啱啱有電話1。但唔緊要，我覺得我哋都。OK，啱啱嗰度都 end 到。即係有啲例子咧，咪係因為我習慣咗同呢個人一齊，所以我就唔係好想面對分手，或者係唔係好想即係重拾自己一個人嘅時間。咁我就可以講係先可以講一個咁嘅嘢啦，跟住阿 Cat 都可以講覺得即係有啲咩 moment 覺得分手要分手咧，就係因為覺得1+1已經細過2。1+1已經細過2，即係可能你同佢一齊嗰個開心已經係細過你自己一個人。明。咁你可以分享下呢個 point。OK。我嗰時係3、2、1。有陣時會覺得嗰種咩食之無味，棄之可惜，即係都明知道係會完，但係就喺度拉鋸，喺度拖咧。
我係深有體會。你會點樣拉咧？因為咧，我拍第二個男朋友咧，講真，我係真係諗住同佢結婚嘅啦。我哋係拍咗半年，跟住我哋就已經一齊住啦。咁、我同佢係一齊咗4年幾，咁仲要係一齊住，我哋係朝夕相對嘅一個狀態。我係諗住同佢結婚嘅嗰種感覺。咁平時其實講真，香港人拍拖即係食飯都冇時間，你收工7、8點啦，你唔係一齊住咧，其實見嘅時間真係得好少。咁所以就同居喺體感上嗰種相處時間應該係比一般情侶係多1倍，即係乘2啊，變咗係好似我同居4年，同佢拍咗4年，但係我等於人哋拍咗8年啊。嗰陣時咧，分手之前咧，我係糾結咗差唔多3個月左右啦。就係唔係，其實唔係啊。分手前嗰半年已經成日嘈噶啦。咁但係反反覆覆地嘈，去到真係諗點樣分手嘅佈局咧，就係大約係3個月左右。係唔捨得嘅。非常唔習慣啦，覺得，因為始終你一齊住，你本身間屋就雖然都係劏房，即係本身我明嘅，佢變咗你生命嘅一份子，係啊，即係生活裏邊好似一定翻嚟就會見到呢個人咁樣。哇，好唔習慣喎，認真係非常唔習慣。咁但係咧，我分咗手之後咧，我就搬翻自己屋企住咯，所以係。但係搬翻自己屋企住都似乎唔係一個明智嘅選擇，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同屋企人相處有陣時距離產生美，一翻去住又嘈㗎啦。冇咁，所以翻咗去大約9個月，後尾我又搬走咗。正常嘅，係都係一個過渡期咁樣。唔習慣咯，非常地唔習慣，因為就好似你生命中有一個屋企人，但係佢會消失咗咁樣。我都覺得其實分手，即係你去到真係會同居啊，會成日相處嘅狀況，其實分手係好難啊。因為你已經當咗嗰樣嘢係你生命裏邊，即係你生活嘅一 part 嚟嘅。你翻屋企啦，就會見到佢啦，即係食飯又係一齊食。你有咩問題，大家個會揾佢講啦。變咗其實真係要分嗰下，其實我都明點解你要諗3個月咯。因為真係要諗好耐咯。其實真係要諗3個月噶咯，我覺得。但係咧，其實去到後尾咧，我有問題發生嘅時候咧，我會自己解決，我已經唔會同佢講噶啦。我解決咗之後，我先至同佢講。咁所以其實嗰3個月係俾我慢慢抽離，我學下獨立翻。咁所以其實我又冇想象中咁痛苦，但我話俾你知最痛苦係咩？最痛苦係執嘢。我同你講執嘢係哇，真係我而家諗起我覺得執嘢好痛苦，所以我執嘢咧，我用咗1日咋。我嗰陣時我 pack 好晒啲嘢，我趁佢翻工執嘅。其實都冇乜有幾個鐘嘅，咁劏房嚟啫嘛，都唔使執咁耐啦。我喳臨全部嘢攞個紅白藍膠袋、紙皮箱 pack 好晒，跟住然之後嗰陣時我叫我媽嚟接我。但係我好奇你執嘢嗰陣佢係喺度定唔喺度？唔喺度，佢翻下工。真係靜靜雞自己執完就走。係，所以佢翻咗嚟之後咧，佢見到一個冇晒我嘅嘢嘅房咧，佢係有啲愕然嘅。咁但係其實前面發生咩事咧？就係冇啊，就係我都有同你講過啦，咪就喺大學街。M 痛到暈低咗，我打俾佢，跟住佢話咁你翻去飲熱水啦，咁樣，咪就係咁樣，跟住分得好。發生咗呢件事之後咧，我係沉寂咗2日嘅，即係佢翻到嚟同我，其實我哋翻到嚟都唔係好講嘢啦，嗰陣就好似同一個屋檐下陌生人咁樣。我哋瞓覺都係背對背嘅。臨分手之前，我自己會衡量咧，即係去到感情嘅盡頭啦，我會開始衡量我自己一個開心啲，定係有佢喺度我會開心啲。即係我覺得係啊。如果我自己一個，其實係仲開心過有你喺度嘅，咁我點解仲要糾結同你一齊咧？係啊，我好記得我嗰陣時咧暈咗啦，跟住咧我俾人滴咗去大學嗰啲獸醫啊，嗰啲佢哋叫獸醫啦，但係咧佢係醫人嘅，即係佢哋係中意咁樣講。咁滴咗去嗰個獸醫嗰度咧，咁我就望住保健室白曬嗰個天花板啦。我當時係想打俾我個 ex 嘅，我想同佢講話我好痛，但係我諗下咧，我又冇打啦，因為我覺得其實佢翻緊工，佢都做唔到啲乜，即係我已經係呢個地步啦，即係我係諗我自己點樣解決。我有諗過打俾屋企人，但我諗下，都係唔好煩佢哋啦，佢哋可能做緊嘢。咁我就一路望住天花板諗，咁其實我似乎都係得翻自己一個，咁到底我咪同一個咁樣嘅人一齊去結婚咧？我哋有冇將來咧？我嗰陣時就係諗緊你頭先講嘅嘢咯。因為我都試過，即係就係同一個佢係比較忙嘅，即係成日都要唔知佢做咩，翻工要做嘢啊，成日都要好多嘢要傾，好多嘢要搞咁樣嘅人嚟啦。咁
去到後尾，我係喺度諗，因為嗰陣時我好想去迪士尼。咁好想去迪士尼，你會想同邊個去啊？梗係想同男朋友去㗎啦，係咪先咁樣？咁嗰陣時我就喺度諗去迪士尼，不如問佢。但係嗰陣時我突然間心裏邊有一個諗法就係，我同佢講話去迪士尼，佢一定話唔得閒嘅，佢唔會去嘅，佢應該唔會抽時間去呢啲地方。所以我嗰陣時喺諗揾邊個嘅時候咧，我就好直接咁樣 WhatsApp 咗我個 friend。我個女仔 friend，我就話：喂，去唔去迪士尼玩？咁嗰下我就知道呢個1+1係已經細過2啦。我根本係已經唔需要呢個人咯，我唔需要呢個人去俾開心你。係啊，我首選根本就已經唔係佢。可能嗰陣時自己個感覺已經係明知道太多對佢太多想法啦，即係好似覺得自己好熟悉佢，我覺得佢一定唔會得噶啦，一定唔會得閒。咁如果佢唔得閒，我又點解要嘥時間問佢咧？咁啊，不如唔好問算咯。咁啊，問啲我覺得一定係會得閒嘅人咯。分手前都係會唔想溝通嘅。係啊，即係你連問都唔想再問。所以我覺得都係幾唔知啊！我成日覺得咧，你唔覺得拍拖嘅時候好 sweet？即係我見到呢一個對比，我就覺得哇，點解會咁樣嘅？會有個落差感嘅，同埋我覺得我覺得男仔一開始咧，即係拍拖嗰陣咧，係會出盡100% 嘅心機嘅，即係佢100% 去照顧你，100% 去記住你中意嘅嘢，會100% 去帶你去玩，帶你開心咁樣。跟住當一齊咗到某一段時間，就係呢個感情嘅即係最真實嘅時候，因為佢開始已經降低咗。所以我唔會再因為一個人對我好而拍拖咯。因為咧，男人咧追女仔咧，佢可以對你好好啊，而呢種好係可以偽裝，即係佢你即係追你唔 show 佢，你要天上面粒星星佢都擲俾你。係呢個就係個100%。所以我係唔會再因為人哋對我好而一齊咯，而係我會真係因為我哋三觀啊，我哋可以一齊進步啊，或者因為一啲好實在嘅條件，唔係講緊佢有冇樓有冇車啊，即係講緊係到底佢個人係點。最容易睇到一個人係點咧，就係睇佢嘈交。嘈交、嬲、情緒失控嘅時候，佢點樣對你咧？嗰個就係最真實嘅你。唔好睇嗰啲乜嘢啊，佢對你幾好啊，佢送啲咩俾你，送啲咩俾你。你拍拖嘅時候你就明，你得到咗之後咧，佢哋就唔會再做呢啲嘢。同埋佢嘈交會講啲咩？即係你鬧交嘅時候，佢會用啲咩嚟話你，或者佢會講啲咩嚟激翻你轉頭咧？呢個就係最真嘅。咁其實我覺得鬧交係幾好㗎，因為咁樣你可以知佢真實想法。但係其實你嗌交，如果大家嗌完都冇乜嘢嘅，就證明係冇乜嘢咯。即係大家其實都只不過係嗰下嬲唔開心。但係如果佢講啲嘢係好，你認為係好嘔心或者係好 hurt 到你，或者係好唔侮辱你啊、人身攻擊啊嗰啲，即係你係好 offensive 嘅話，你就已經可以拜拜㗎啦。人身攻擊得你嘅人啊，不論男人又好啦，咩人都好啦，都係因為佢冇嘢揾嘢嚟講，即係冇乜 sense 個腦。所以同埋佢講得出口，證明佢呢樣嘢已經諗咗好耐，即係佢一定唔係佢個本色就係咁，佢嘅本色就係一個咁樣嘅人，就係佢人格就係啲問題。係咯，所以呢啲就見到嘅話就記得要遠離咯。其實我覺得分手係一件好事嚟嘅，有陣時自己一個更開心。要埋個尾佢。咁我講個 punchline 啦。我自己咧就覺得勉強冇幸福嘅，即係如果你都已經係覺得呢段感情已經係去到一個終點，就不如放生彼此，無謂再耽誤大家嘅時間。你放心，仔死仔還在，或者女死女還在，下個一定更可愛。依家就嚟到同你私 chat 嘅提問環節，甩大。OK， 咁我哋嚟到第一個問題，我係雙魚男喺度追緊天秤女。想知道曖昧時佢哋嘅想法係乜？中意同唔中意對方做嘅嘢？如何避開踩雷區？唔可以講或者做邊啲對方會討厭嘅嘢？有條件可以請2位嘉賓，期待你哋嘅節目。Thanks。嘉賓咧就請唔到，但係作為一個係成日都扣天秤座嘅人，我係絕對有話事權嘅。天秤女喎，天秤女同男朋友係咩差唔多㗎咋？我最 friend 嗰個大師兄，佢又係天秤座，我側邊全部都係嗰個天秤，係啊，全部都係呢個天秤，即係咧嗰個天秤個咩？呢個秤啊，周圍都係呢個秤。咁呢個秤係點啊？呢個秤係點？天秤座咧，不論男女都好咧，佢都係有個特質，就係你會覺得佢係有種貴氣，唔係太熟你就唔覺。
但係 first impression 你會覺得有種貴氣或者有種距離感啊，即係唔係計話熟咗之後啊，原來咁樣，唔係計呢種，係你第一下見到佢嘅時候，你就會覺得有一種疏離啊，好似同其他人唔一樣嗰種感覺。我都明嘅。同埋咧，佢哋係高度外貌協會榮譽會長。如果我係認外貌協會會長第一名嘅話咧，佢就應該唔係。如果佢哋夠膽認第一名，我就應該唔夠膽認第二名嗰種狀態。竟然非常愛協，極度愛協。我以為天蠍係最愛協噶咯。天秤，佢哋對於審美有極高嘅標準，全部都係嗰啲睇樣嘅，係啦。總之第一下你個樣唔 OK， 即係你唔好個樣唔 OK 啦，你起碼衣着都要 OK。佢哋好睇外在嘢，佢哋有好重視靚啊，要符合到正常嘅審美咯，起碼唔係，已經唔係正常人審美。佢哋係有自己靚嘅標準，佢哋好中意靚嘢、靚衫啊、靚樣啊，總之就係中意靚嘢。跟住仲有就係佢哋好重視公平。公平佢哋嘅公平咧係有自己嘅標準嘅。嗱，佢哋咧有啲人咧就會好計錢嗰方面啦。有啲人就會好計，即係總之佢哋就要公平啦。即係你對佢付出幾多，佢對你付出翻幾多。Exactly，即係佢哋會有呢一種嘅標準。一齊咗另計啦，即係佢好愛你，佢就可能會放低呢標準。但係啱啱一齊嘅時候，如果你係一個冇乜距離感嘅人，你係好唔識 do， 又或者你係向佢哋索取嘅，佢哋即刻會 feel 到。不過我都覺佢哋好唔中意嗰啲自來熟嘅人咯。即係都係，如果你啱啱認識冇幾耐，或者唔可以話係 friend 嘅話，你唔可以太過分 friendly 咯。但係好搞笑嘅，天秤好自來熟嘅喎，都係，即係佢哋好快係咪？睇佢想唔想同你熟。佢想同你熟，佢就會同你熟；佢唔想同你熟嘅話，你就要識 do 咯，就要唔好再追住咯。但係佢哋係嗰種你以為同佢好熟，但係實際上唔係真係走到入佢個心嗰種熟。佢對每一個人咧都係好好先生。天秤座嘅人咧係好唔識拒絕人。非常唔識拒絕人。佢哋雖然對，即係佢哋對審美有特別要求，對自己都有特別要求咯。即係佢對伴侶會有特別要求啦，但係其實佢哋對自己都有特別要求。都有，但係佢哋即係佢雖然對伴侶有特別要求啦，但係佢哋未必每一個都係靚仔靚女。但係可能佢哋對於衫啊、衣着啊方面，或者藝術方面，佢哋會有種執着，展現自己係會有種執着，真心係咯，即係會想人哋用某一種即係會覺得佢某一種人，或者覺得佢係好睇唔好睇咁樣，都通常都係中意好睇噶咁樣。多數都中意好睇嘅，佢會想塑造到自己嘅形象係，例如好溫柔、好斯文，或者係好酷、好型嘅女仔，都會有呢種咯。我覺得佢有種藝術氣質，係多數都中意藝術。我唔知點解識好多天秤，一係就中意音樂，一係就中意畫畫，即係總之一定係有啲藝術天分咁。咁所以如果你係雙魚座嘅男仔，其實我都講晒㗎啦。你着衫各方面，如果你唔真係知道自己個樣唔係話好靚仔，咁你就衫方面就落重啲苦功啦。餐廳嗰啲揀啲特別啲咯，佢哋唔需要好貴，但係你揀啲特別啲啊，或者有特色啲嘅嘢，咁就符合佢嘅審美。唔中意啲乜盡量有翻啲距離感啦，唔好令到佢哋覺得有一種壓迫感。因為佢哋都係風象星座，佢哋好中意自由，唔好嘗試去掌控佢，所以就我同佢好夾咯，越諗越夾，係咯，唔可以講啲乜啊？有條件請兩個嘉賓冇啊？但係問我啦，但係你咪話你係雙魚座嘅男仔啊？雙魚座嘅男仔係一個好多情嘅人，係咯。你可以好多情，但係你唔好俾佢發現，因為咁嘅，因為唔係咁。其實講真，咩星座都好，你好多情，但係你又俾人發現嘅話，咁你又真係唔叻啦，係咪？咁同埋上心啲咯，你追人哋睇路啦。好，第二條問題，阿甲方就話：我嘅男朋友好好㗎，有上進心，又錫我啦，連我一腳踏兩船佢都包容。乙方就話：我嘅老公知道我有婚外情，佢都原諒我，佢真係好愛我啊！如果有朋友好似甲方或者乙方，當你聽到對方咁樣講嘅時候，你應該點回應？好啊，幾好啊！我想同你講，你嘅男朋友同你老公唔係好好啊，係好有病啊！即
即係咁樣唔叫做包容，亦都唔叫做係愛咯，係好病態呢一樣嘢。更病態嘅係如果你真係愛你嘅另一半，點解你會一腳踏兩船？你點解會有分愛情呢？我覺得呢一個已經係一個病態同埋扭曲嘅愛，就好似一啲父母明知個小朋友係做錯嘅，都無限量地包容佢。呢一個唔叫做愛咯，我覺得有兩種可能性，一係佢就太驚失去，一係其實佢就冇乜所謂，即係佢覺得你走咪走咯，咁你中意揾另外一個唔關我事喎，即係尤其是男仔咯，即係我男朋友有同我講過咧，佢話男仔正常嚟講中意一個人咧係會好有佔有欲嘅，即係你唔多唔少，你一定唔會希望你女朋友甚至係你老婆會俾另外一個男人掂咯。可能佢有奇怪癖好，即係中意做啲 NTR 咁樣，中意玩人妻，係咯，即係佢呢啲其實已經係有少少，我覺得一係就中意啦，即係佢係呢個癖好啦，一係佢就根本都唔 care 咯，即係佢覺得你去咪去咯，咁冇乜所謂㗎，我純粹係想你喺度顧住頭家，或者即係想你中意繼續埋喺度咯，咁樣嗰種感覺。一係就佢真係好中意到佢好驚失去咯。但係唔係喎，佢話佢好錫佢嘅喎，即係佢會做，即係縱使我 assume 啦，即係我假設啦，就係你做埋晒啲咁樣嘅行為，你男朋友即係你男朋友仍然都係無下限地對你好同埋對你付出啦，咁你好唔好意思啊？到底？咁另外月嗰個我就唔知啦，即係我就唔知佢真係好愛你，係你以為佢好愛你啊，定係佢真係有做翻相應嘅付出，令你覺得佢好愛你。咁但係無論點樣都好，我覺得一個願打一個願挨嘅感覺咯，即係一個咧就好衰，另外嗰個咧都好衰噶啦，算啦。冇啊，呢啲我都會講話好啊，你哋開心就好，唔關我事嘅，反正。我覺得唔係呢啲，我會講話你哋兩個都唔好放過對方，你最好一齊到永遠。唔好吹害人，唔好吹害人，唔好咁啦，咩關係嚟㗎呢個？都幾強。唉，你唔愛佢，你就放過佢。你咁衰，佢都包容你，我都勸佢，不如佢都放過你啦。即係大家都揾個好啲㗎啦，唔好咁啦。唉，冇眼睇啊！好，第三條問題，同最好嗰班中學同學好似漸行漸遠，聚會越嚟越少，其實好掛住對方，但係又唔知用咩理由約大家出嚟，呢啲係咪就係成年人嘅煩惱？以前一齊返學放學，開心唔開心都會知道大家嘅情緒，依家冇再同佢哋聯絡，好似同緊我嘅青春講拜拜，同埋要自己面對嚟緊嘅所有人生嘅嘢，你點睇？其實我想講咧，你所有嘅關係，你出到社會又好，你諸如此類都好，其實都會漸行漸遠嘅。只要你哋唔再係一齊工作，唔再一齊返學，你哋明顯人生交叉位少咗咁多嘅時候，漸行漸遠係好正常嘅一件事嚟嘅。其實呢啲就係成長咯。其實我覺得冇乜好可惜㗎，開心嘅。係啊，我當啦，大家啱啱讀完書出到嚟。咁你讀完書出到嚟係會比較忙啦，可能忙住揾工啦，或者係讀其他課程，或者係要做其他嘢咁樣。咁你忙嘅時候，你係自然冇咁多時間去見啲 friend 噶嘛。我覺得呢啲係階段嚟嘅咯。咁你可能大家穩定咗啦，過多1年2年啦，咁咪會見翻面咯。即係大家得閒冇嘢做就會約出嚟食飯噶啦。咁唔使咁介懷嘅，我覺得。我覺得真係 friend 嘅朋友啦，就算你哋相處時間少咗，點樣都好。我唔知你哋有冇試過，就係有一啲舊朋友，就係好耐都冇見，但係你哋一見嘅時候都係有嗰種一見如故嘅嗰種感覺，會雞啄唔斷嗰種，即係走唔散嘅就點樣都走唔散嘅。咁要真係漸行漸遠，你哋價值觀唔同咗，要吹散嘅咁都係會吹散。係，我覺得呢啲就睇開啲啦，同埋。其實不嬲，你都係要自己面對嚟緊人生嘅所有嘢嘅。係啊，大個就係咁噶啦。係啊，即係唔可以依賴人㗎嘛。係咯，就算係班 friend 仲喺度，其實班 friend 都未必成日會幫到你太多。我自己覺得，同埋有陣時你有啲問題係需要自己解決嘅，係啊，唔可以依賴其他人去幫你或者係陪你一齊面對咯。我覺得可能你會有啲心事想同對方傾嘅，但係我可以話俾你知咧，喺成年人嘅世界入邊咧，可能你想放負嘅時候，其實對方都都想放負。即係因為我自己咧，一見朋友咧，我就好少放負嘅，甚少。
即係我多數都係講開心嘅嘢，即係我唔想人哋都咁攰接住我嘅嗰種負能量。咁所以其實長大就係要自己面對所有嘢咯。呢個就係一個成長。即係聽起身，我覺得而家聽起身都好似好 sad 咁。咁但係呢個都係一個事實。即係你冇得依靠對方嘅，有好多嘢你都要自己面對。你交租啊，乜你結婚咁樣，你叫你個 friend 點樣幫你分擔啊？唔係佢娶老婆娶老公啊，唔係即係娶老婆嫁老公啊？咁咪你嚟噶嘛嗰個？所以成長要學識獨立，加油！今集時間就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有更加多嘅問題，歡迎掃呢一個 QR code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